我係莫玉蓮，今年咧就係76歲。街坊啊，啲叔媽叫我做阿清嫂啊，叫我做 Auntie 啊，乜嘢都有噶啦。做到依家都有50幾年咗，都幾好噶啦，做到。我嫁俾我老公嗰陣，乜嘢都唔識嘅正式。後尾我生咗我女，就喺我家婆嗰度一齊住。後來我同我第二個仔就去咗八達嶺嗰度、普拉貓格丁嗰度開，我家婆就俾咗5000蚊我哋開，都好慘噶，你知冇？5000蚊淨買幾條大丫擠住嘅啫，乜嘢都冇噶，你知冇？後尾我哋做下整下間屋啊，咁樣啊，買啲嗰啲架撐啊，咁樣做下，咁樣做，又做腳車啦，又做大呀啦，又做摩多啦。總言之，有乜嘢我哋做乜嘢咁樣，做下，做咗有好幾年。我啲細佬哥啊，一個出世咁樣啊，後尾差唔多大個就去讀書咯。你讀書我又再去讀書啊，咁樣咯。搬我嚟，蘇媽搬，慢慢搬過嚟呢度，85年咯，搬晒嚟呢度，慢慢嗌。隔離嗰啲有一間就專發行去外國㗎，包糖啊、有糖啊，包其他嘢蘇媽咁樣，我就幫佢接翻嚟做咯。嗰陣時真係好辛苦嘅。差唔多個月尾就諗住點樣邊度揾錢嚟供嗰間鋪，跟住我阿媽咧就去揾啲散工嚟做，揾嗰啲嘢嚟接啊。我女嗰啲叔媽停晒學，你知冇？我5個仲讀書㗎，後尾5個，後尾搬過嚟呢度，叔媽停晒學，冇得讀咗。所以揾工做咯，後尾冇變咯，一路做到成好幾年咯，一路咁樣做到夠公屋啊，夠伙食開啊，咁樣都算幾好嘅，你知冇？做到3更半夜啊，你都唔知我幾慘啊！做到讀緊小學嗰陣時，我就開始幫我爸做，因為我見到我媽咁辛苦。都愛做，所以我讀緊書我都諗到幫手做咯，幫手屋企人，減輕下佢哋咁樣啦。3個仔同埋一齊做，我做到真係好開心嘅。變咗我老公，我先生去咗過身咗成3-4年啦，舊擺都係同埋一齊做嘅。通常係讀晏晝咯，我哋上晝仲有時間，我阿爸就叫我哋出嚟幫下手啊，咁樣執頭執尾啊。基本嚟講，我哋係先由腳車開始咯。之後就做啲稍微複雜啲嘅，例如嗰啲摩托 bike 啊，跟住慢慢到我13-14歲啊，有多少氣力啊，咁樣我哋又做啲比較粗重啲，例如嗰啲大丫啊、羅哩啊之類咁樣咯。因為就咁樣做下，我哋就慢慢嘅唔經唔覺，我哋做咗30幾40年咯。最緊要大家自己一家人做到開心，係咪？做到開心，大家一齊做，揾女大家一齊揾，係咪？有得食啊，大家食；有得做，大家一齊做，係最開心嘅。冇咩，最緊要係冇咩講要拗撬啊，爭乜嘢咁樣，順利利咁樣啊！我同我3個仔一路做，都做咗50幾年，係咪？我仔未出世我就做到依家，真係陀住我啲仔女叔媽啊，一路嚟都係咁樣做噶，做到生咗翻嚟又做噶。Auntie好冇啊？好耐冇見啦。係啊，你好啊。Auntie我第一有問題啊，4條可以幫我睇下冇？好，等一行我拍俾你睇。
哇！啲過嚟報到未了啊？70幾歲做咗嚟拆底啊？話冇變啦，冇耐咪要做啦。哈哈，講搞笑啊！冇幫我睇下啲啊，陣間我請你食飯。啊，好好。 OK 啊，唔該你啊，幫下手幫下手。其實我志願唔係做呢行嘅，係愛做工程師嘅。但係冇辦法啦，環境所逼，嗰陣時又冇咩錢，冇辦法啦，減輕父母嘅負擔，只有做呢行啦。做下做咗咁耐啦。雖然講佢咁大年紀，一個17寸、18寸嘅帶一對你佢嚟講係絕對係冇咩難度啦。但係我最覺得佢好驚人嘅就係佢嘅體力，佢可以咁大年紀，佢可以由朝頭早做到晏晝，而唔會講話好攰啦。你講樓上啊乜嘢我好少做，我有一個工人啊。樓下嗰啲我仲今年做你知冇？樓下拆下帶啊、補下帶啊嗰啲，我仲今年做啊！你叫我樓上煮飯煮菜，我真係冇咁嘅興趣啊！有時諗到我哋做仔嘅年紀咁大咗，仲要佢做，有時諗深一層。佢雖然講年紀大咗，等佢做下多少好過佢完全唔做嘢，坐住嗰度睇電視啊或者咩嘢，個時間仲艱難過。冇辦法㗎嘛，呢啲愛做嘅，喺啲愛做唔愛做啦，愛做啊做得到嘅，喺啲唔愛做做唔到咯。我做到今時今日我都好開心做到，做阿媽嘅都做到好開心。我老公雖然講係走咗幾年啫，冇變㗎嘛，啲人路梗係愛走㗎嘛，係咪？做到今時今日都算幾好咯，我啲仔又好孝順嘅。講真，我真係有少少遺憾係，我好少同我爸傾偈，同埋我好少同我爸傾心事。同樣嘅，我媽都咁大年紀，我哋都係好少。不過我哋會盡量多陪佢一啲，就係咁咯，能夠令佢繼續咁健健康康。快快活活咁樣咯！你咁為我哋犧牲咗好多好多，我哋真係有時諗到都流眼淚。有時睇到你病響角落頭嗰度，偷偷地流眼淚，我都唔知係點樣安慰你。老媽子，我哋真係好愛你嘅。通常都係做到年30咯，因為我做有99%先喺呢度熟客仔，所以冇得講話做收工噶咯，因為都愛照顧下啲客仔嘛。年30啊，咪做啦，一路做，夜晚先至食噶，下晝都係煮又煮啦。阿媽食飯，媽子食飯，老媽子食飯。熟客嘛，點樣都可以照顧佢哋噶嘛，等佢哋安全上路啊，幫佢 check 呢啲 check 嗰啲啊，等佢哋安心，我哋都放心啲咯，免得等人年初一都有電話嚟啊。咁樣我哋做完，我哋都安安樂樂過年咯。新嘅一年就到啦，祝大家新年行大運，萬事勝意，年年有今日，財源滾滾來。年姐祝大家恭喜發財。